大家好，我係 Rachel，我叫 Rachel，我係廣東話老師，我係廣東話老師，我係香港人，香港人，你係邊度人啊？你係美國人？你係英國人？你都係香港人？你係邊度人啊？我係香港人，我住喺香港，我住喺香港，我嘅屋企呢度係我嘅屋企，我嘅屋企喺香港，我22歲，22歲，你幾多歲啊？你幾多歲？我平時好鍾意睇書，同我平時都好鍾意教廣東話。我有廣東話學生，同埋我都好鍾意學語言。我好鍾意學語言。我識講廣東話、普通話、英文、西班牙文，同我而家學緊日文、菲律賓話同法文。我好鍾意學語言。你鍾意做咩啊？你鍾唔鍾意煮飯？你鍾唔鍾意行山啊？行山。你鍾唔鍾意食嘢啊？食嘢。我好鍾意食嘢。我好鍾意食雪糕。你鍾意食咩啊？多謝你哋睇我嘅片，再見。